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係我麥斯歡迎大家嚟到浪漫堂嘅 Plot Talk 啦。今日咧我哋要講一個即係比較嚴肅嘅話題啦，就係呢個版權啊 copyright。其實即係所有呢個 ACG 動漫啊創作啊都好啦，版權咧通常都係喺以下呢幾多人身上嘅，包括呢個原作者啦、出版社啊、出版商啦，同埋呢個代理嘅。版權呢樣嘢咧，喺香港咧，即係算係一個比較超級寬鬆嘅地方啦。我仲係中學嗰陣時咧，周圍都係啲盜版嘅嘢嘅。我以前好多時睇嗰啲漫畫啊、動漫畫都係盜版嘅，都係嚟自呢個網絡盜版嘅。盜版呢樣嘢咧，就其實真係唔好嘅，因為會損害咗呢個原作者同埋出版商嘅利益啦。即係美國嗰方面咧，就對呢個版權咧就非常之着緊嘅。做嗰啲咩風魔手裏劍啊，即係我嗰啲好多道具嗰啲咧都俾人版權申索咗嘅。點解比較少聽到日本嗰邊就係做呢啲版權嘅申索咧？即係 ACG 界啦，嗰個競爭咧其實幾激烈嘅。如果有人中意佢哋嘅作品，而佢做一個二次創作，無論你係同人誌又好，無論你係呢個movie 又好，又或者係道具都好咧，佢哋咧通常咧只要你唔係太過影響佢嗰個形象嘅話咧，佢都係會網開一面當睇唔到嘅。熟悉同人界嗰方面都知道㗎啦Rule 34 Rule 34呢樣嘢咧，應該喺日本咧先至有可能出現嘅。因為如果你用喺美國嗰度咧，即係美國嗰啲尤其是嗰啲大公司咧，佢一定會請一大紮好貴嗰啲律師團咧嚟告到你甩褲嘅。我自己嘅做法咧就係我淨係收 customer order 嘅啫。有一啲道具師咧，可能佢會量產一堆 product 即係當然你宣傳嗰陣時，佢哋會用翻即係嗰個作品嘅名嗰件道具咧，我就唔會做呢啲嘅。用人哋個名去賣嘅話咧，喺呢個金錢上咧，的確係會損害咗呢個即係原作出版社同埋出版社嘅。我接呢個 custom order 有咩分別咧？個分別就係就係本身有一個顧客佢打算自己做呢樣嘢，佢做唔到，所以先至委託我做。即係嗰件嘢無論係乜嘢咧，我都唔會話特別去 replicate去大肆推廣咁去賣出去㗎啦。我覺得呢個做法即係既滿足到即係我嘅客人之外咧，對於呢個原作出版嘅侵害咧，就可以達到最細嘅。我 order 嘅過程係我會有 benefit， 但係我嘅 benefit 咧係因為我付出咗我嘅時間、金錢、物料去做嗰件道具，人哋有利用嗰件作品嚟到去幫自己做宣傳，而我係冇嘅。呢個咧就係最大嘅分別啦。如果你要好嚴謹咁講咧，咁即係我哋所有做呢啲道具咧，其實咧亦都係侵犯咗人哋嘅版權嘅。畫同人誌嗰啲咧，基本上係差唔多嘅。你可以話同罪嘅，即係我揀嗰啲作品咧，係佢冇嗰件道具賣，我先至會做嘅。即係話，如果胡人佢自己出咗自己嘅風魔手裏劍，咁咧我嗰件咧就真係唔賣得啊！如果我賣嘅話咧，我就真係變咗侵犯版權嘅。即係好多 ACG 作品，咁佢冇出過即係實體 product， 即係冇出過嗰件道具嘅實體 product 咧。我當然比較放心啲去做啦，唔使驚俾人話告侵權啦。我相信咧嗰啲同人誌作者咧，即係侵權嘅程度咧，即係比我嚴重好多嘅。但係既然佢哋都冇俾人告啦，我相信咧我都唔會俾人告嘅。道具師咧都會俾人侵犯版權。我自己幫人哋做過嗰把劍金色嗰把劍啦。好似大概過咗一年之後咧，我發覺喺網上邊咧係有呢個盜版嘅出現。佢即係好明顯咧，佢嗰個表達方式咧係同我一樣嘅。但係佢缺少咗好多好即係我覺得好重要嘅features。
咁包括即係呢個病尾嗰粒寶石冇咗啦，咁啊穿繩嗰個圈圈冇咗啦，護病尾嗰個好難做嗰個框冇咗啦，但係咁所以我心諗，喂，如果你即係你抄我啲嘢，唔該你抄得足啲啊，唔該你抄得好啲，你而家做咗把嘢出嚟不倫不類喎，好肉酸喎，咁所以咧嗰陣時咧，我係笑咗好耐嘅，咁但係由於年代久遠啦，我冇 save 低圖啦，咁而家咧亦都揾唔翻俾大家睇啊，咁所以咧即係我建議，即係如果你喺網上面揾到一件現成人哋用緊嘅道具，你好想要嘅，你最好即係問翻嗰個係由邊一個道具師所作，咁啊拜落去做多一件出嚟。咁啊，都好過咧求其揾一個唔知乜嘢嘅道具師去抄啦，因為咧真係冇可能抄到嘅。道具嘅版權咁啊，就係咁多啦，即係比較踩界嘅項目啦。咁啊喺唔同嘅地方咧，對於版權啦有唔同嘅演繹啦。咁啊，所以咧如果無論你打算去做道具又好，打算接單去做道具都好，麻煩你認清楚你當地嘅法律啊，了解清楚你使唔使即係問清楚呢個原作者啊，問清楚呢個出版商啊，使唔使俾呢個版權費呢個出版商啊，俾版權費代理啊，各處鄉村各處嚟啦，即係唔好即係做咗件道具出嚟咧，然之後咧先俾啲大財團追殺啦嚇！我哋呢啲獨立個體戶咧，你係經唔起人哋嘅打壓嘅。好咁啊，今次嘅題目就係咁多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